嘉港新里程狮子会今日是举办我们的第八届慈善乒乓球锦标赛。今年我们的受惠机构就是怡康基金会。我们今年所参加的队伍是有成65队。参加的队次是有250个队次，而我们也都是有18个组别是给大家参加的。比较值得提出，我们今年是增加了一个新的组别，就是家庭成员双打赛。这个 Family Double 主要就是鼓励家庭成员去合作，一起去玩这个游戏。我们这么多个组别里面也都增加了一个新的组别，就是怡康杯，是由怡康基金会是提供他们的成员，他们的家属是来参加比赛的。咁亦都系咧鼓励怡康呢个大家庭咧系可以多啲参加运动。我哋举办呢一个嘅乒乓球锦标赛嘅作用咧，系希望咧藉住呢个平台，系鼓励唔同族裔、唔同阶层、唔同年龄，甚至唔同嘅打球嘅水平嘅人员咧，系一齐嚟参加。大家咧系喺个社区嗰度咧系一齐藉住运动嚟做慈善嘅。多谢。我哋今年非常之榮幸，係得到雙魚體育用品成為我哋嘅主題贊助。佢哋咧就係提供咗有八張嘅乒乓球桌咧，係送俾我哋嘅高中中學組別嘅男女子組嘅冠亞季軍嘅。咁我哋咧非常之多謝各社會各界嘅人士嘅贊助，多謝。今年係新里程獅子會第八屆主辦嘅新里程乒乓球錦標賽。今天是新里程獅子會的第十周年紀念，也是國際獅子會的八周年紀念，是一個盛大日子。我們今年呢就舉辦這個乒乓球賽，是分三日舉行的，全部有18個項目，其中大約有250人參加，有60個隊伍來比賽。今年我們是籌款給怡康基金會，籌款是希望籌到10,000元的加幣給怡康的。今年我哋有兩個新嘅項目加咗出嚟，第一個咧就係怡康杯，希望多啲嘅長者咧可以參與個乒乓球嘅活動嚟加以推廣。第二咧，我哋又加咗一個叫 Family Cup， 就係顧名思義咧 ，Family Cup 咧就係咧係由 Family Member 組成嘅雙打嚟比賽，咁啊希望加強家庭之間成員嘅溝通同埋參與活動。多謝各位。好，我万锦市市县何湖景，今日好开心咧，嚟到呢度一年一度嘅嘉港新里程狮子会嘅慈善乒乓球比赛。喺呢度咧，我要首先多谢佢哋咧，咁多年嚟咧都利用呢个乒乓球比赛咧去筹款俾一啲有需要嘅团体。嗱，今年佢哋都唔例外，佢哋将会筹款咧系俾怡康基金会嘅。乒乓球咧，其實咧，大家知道咧，係中國嘅國粹啊！但係我好開心咧，喺呢幾年咧，其實我哋睇到咧，乒乓球咧已經傳播到全世界，越嚟越多人去參與啦。咁樣甚至咧，有東歐國家咧，佢哋咧係可以喺世界乒乓球比賽上面咧係攞到好好嘅成績嘅。咁喺呢度咧，我感到非常之開心，同埋咧，我要多謝我哋中國嘅嗰啲領導人咧，佢哋喺好多年前咧係利用一個乒乓球一個運動係唔需要好大個那個運動量嘅，任何年齡都可以玩嘅。咁啊，將佢呢樣嘢咧係做一個乒乓球嘅外交。首先咧就傳咗美國，跟住咧就全世界都流行起上嚟。我喺呢度咧再恭祝咧所有喜愛乒乓球嘅人士咧，佢哋身體健康啦，同埋佢打得越嚟越好啦，同埋嘉港新里程嘅獅子會，佢哋咧係利用呢個乒乓球慈善比賽咧，係籌到越嚟越多嘅錢，幫助更多有需要嘅朋友。多謝，多謝。
Because he's supporting